Hello，歡迎收睇禪修療癒一分鐘，我係宇峰。今集嘅題目就係點解可以自解脫呢？我哋一齊去探索煩惱自然消解嘅智慧之道。喺佛法嘅修持入邊，我哋成日都誤以為需要同煩惱去對抗，好努力咁去壓制或者係去消除佢哋。但係真正嘅解決之道並唔係咁樣嘅。煩惱就好似天空嘅雲朵，佢本質上都係嚟自空性，會自然地升起，自然地消散。當我哋試圖去抗拒煩惱嘅時候，其實反而係俾咗力量佢，讓佢哋更加牢固咁喺我哋嘅心入邊。所以不抗拒嘅原則係一種深刻嘅智慧，佢教導我哋以覺知觀照煩惱，並唔係去對抗佢，而係讓煩惱喺覺性嘅光明中自然瓦解。我哋唔好意思，我哋有三樣嘢係可以做嘅。第一就係當煩惱現前嘅時候，我哋唔批評，亦都唔逃避，只係單純咁樣覺察佢嘅存在。呢一份嘅覺知本身就係解脫嘅開始。第二就係唔好去追隨煩惱嘅一啲故事嘅情節，唔好強化佢嘅力量，讓煩惱好似水面嘅波紋，自然咁喺覺性中展現又消失。第三就係當我哋唔再同煩惱糾纏，佢哋自然會失去力量，喺覺性嘅光明中消融。呢一個就係自解脫嘅意義。煩惱即菩提，就好似我嘅老師明就仁波切所講，我哋可以將 obstacle transform to opportunity。當我哋以覺知去照見煩惱嘅時候，煩惱本身就會成為咗解脫嘅契機，或者我哋生活化啲去講，就係煩惱就係成為咗我哋最好嘅朋友、最好嘅助緣，讓我哋回復翻去空性，讓我哋去練習呢個智慧。我哋唔需要對抗，只需要安住 rest on 呢一個煩惱，讓一切自然地升起、展現、消融。呢一個就係自解脫嘅智慧啦。多謝你收睇禪修療癒一分鐘呢個 YouTube channel。如果你鍾意我哋嘅資訊，邀請你免費訂閱我哋呢個頻道，期待喺下一集再同大家分享。拜拜。